大家好，唔知大家識唔識豆角呢？豆角啊，好長㗎，長過嗰啲豆仔同埋四季豆好多㗎。豆角佢係咁樣稱字生㗎喎，爛藤嘅，跟住呢，有時呢咁樣稱字兩條，有時啊稱字一條咁樣，生到好得意㗎，好長。買返嚟呢又要洗乾淨啦，必要時攞啲鹽水浸下佢咯。點解要浸下佢呢？驚佢仲有啲膿殘喺啲膿藥殘留喺度咯，係咪？嚟浸下佢安全啲啦。搣咗個頭同尾，跟住你可以攞刀切，或者你用手搣開都得。你鍾意幾長就搣幾長咁啦，大概係咁上下啦。切都得嘅，切又快。餐館多數係切咯。我就買咗豆角，我諗起細個嗰陣至開心食嘅宵夜啊，係攞豆角炒米粉啊，所以我今日呢就想炒米粉啊，搣多條啦，因為有啲我擠個雪櫃對住嗰個冷氣出口嗰度，有啲雪壞咗。葱啦，都係切條啦。自己洗真係好方便，洗咗齋喺個 freezer 嗰度，想食嗰時就攞條出嚟切，方便。要攞返條繩出嚟，因為細嗰時我攞條繩仔牽住。臘肉豆角炒米粉啊，又係家鄉炒米啦。通常餐館 order 嗰啲家鄉炒米呢，佢有酸菜㗎，我就唔放酸菜啦。我就係想食返我細個嗰時最開心食嘅炒米粉。就係有時我舅父佢哋去田返嚟呢，話有豆角啊，今晚炒粉食咁啊。跟住我舅父話你要買臘肉喎，咁啊 OK， 講話叫我買臘肉啫，其實佢陣間自己都買埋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準備好嗰啲材料啦，跟住呢浸下啲米粉先啊，我唔記得浸米粉啊，米粉啊，好乾嘅嗰啲米粉，成包米我要浸下佢，浸下佢先至易炒。如果唔浸呢，真係好似硬炸嘅咁咯。
你係炸粉絲就唔使浸咯，炸粉絲就係咁樣放落去炸就得咯。浸軟身佢就可以用㗎啦，所以咧要浸一排先，等佢浸軟身之後咧就再炒啦。準備好晒啲嘢，我哋而家嚟先炒兩個蛋先。攞埋啲粉絲過嚟，粉絲啦，啱先呢浸到啲軟身啦，而家用凍水浸就得㗎啦，唔使用熱水㗎。放豬油炒啊，因為豬油炒嘢呢，又有米粉呢，我驚佢好快黐鑊，所以我就放啲豬油冇咁黐啦，肥啲啦。好快啲蛋，跟住用翻個鑊攞嚟炒豆角，又得間豬油，先放啲臘肉落去炒。先香啲油先，臘肉都好多油㗎，肥，哇，真係香！放啲乾葱，好香啊！跟住倒埋啲豆角，一般呢度啲豆角咧分2次炒都得㗎啦。不過我又懶啊，又中意食啊，所以咧炒大佢啦，用少少水煮下啲豆角先，跟住要放少少鹽喎。而家放啲鹽落去咧，佢就入味少少啦。放翻少少糖啦，跟住煮下佢啦。啲粉絲好長㗎，如果你喺餐館咧，可能佢會剪開佢咯，佢容易炒啲咯。我就唔剪啦，由佢啦。因為佢真係好長，細粉啊，細水長流啊，就係咁嘅意思。跟住依家咧放啲粉絲上面，順便咧吹下、蒸下佢，加上佢又會索晒下邊嗰啲汁嘅。好快嘅，索晒有啲汁嘅。係，如果你想佢好炒咧，真係最好剪一下佢，唔好咁長。真係好食油㗎。而家咧可以放豉油啦，即係生抽。佢放
放翻啲老抽啦，老抽咧就加啲色水落去嚟靚啲啦。真係手尾一嚿嚿，都要整開少少。如果係紙劑呢啲人就唔整斷佢咯。不過你閒時炒嚟食咧就冇所謂啦。為咗容易炒啲咧，係咯，而家啊鬆啲咯，加翻啲蠔油就 OK 啦。倒埋啲蛋落去先加蠔油，因為啲蛋冇味。蠔油啊！靚晒，放埋啲葱，呢個家鄉炒米搞掂。等我食一啖先，應該都夠鹹啦。餐館咧，佢放酸菜一齊落去。你中意食酸菜嘅就放酸菜啦，唔中意嘅就咁炒都好靚噶啦。好啦，一個家鄉炒米得咗，再配一個粟米羹，哦 perfect。炒米粉、粟米羹，唔怕乾焦焦咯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， 多謝大家關注。If you like this video, please like or subscribe. Bye bye.